喂 LWPA33X 佢來點解你唔 join 我 ？Hello。What Posey？ 睇完未？去邊度啊？去寶林。阿源你唔食兩湯啊？嗰度搞。站唔喺度啊！你去站啊，唔該。係咯，你咪唔玩啊？係咪要爸爸 extend 啊？而家？我係要你 extend 啊！咁你一轉 game，我咪幫你 extend 半個鐘。咁而家員工冇喺度咯喎。放假咪唔喺度。啊？放假咪唔喺度，有時咪星期六有時咪食埋早餐一時時啦。唔係轉翻去咯喎。唔知佢。我係屎。係咪轉啊？佢唔滲出嚟啫，好嘈啊！依架車。嘈啊！細聲啲。巴士就係咁大聲嘅啦。唔會㗎。有啲靜車，有啲嘈車嚟嘅。你每次都係批。我等埋你呀！你每次都係批15分。我等埋你呀！我等埋你喺依個站度啊！紅磡紅營道297。我而家坐咗第二排。媽媽。第二排。係喎。Your friend Pretty Lily Girl has joined the express. Hi Lily. YouTube ugly, YouTube not ugly。着住9巴衫做咩？巴士衫嚟㗎，1件衫嚟㗎。Please go to Poland. Poland is here。寶林你咁呢？寶林喺呢度。差啲冇啲。唔係你 run 喎，run 落去，點解 run 唔到嘅？好似有架車。你去嗰架車度啊？你去啊，等緊你啊！200蚊，我有200蚊。Hello, you are on my back。Hello。唔係你撳翻呢個咯，跟住你想坐邊啊？Marco 喺第2。得未啊？我想用你部機揸，得唔得？你識揸咩？想用你。得未啊 ？OK。Hello。你先好啊！閂門啊喂！閂門啊！我閂個門。開唔到。開到。Hello。好嘈啊！ATE 點稱就最嘈。係啊 ，A29。你冇錄影嗰時。有？邊有啊？冇啊！我聽到紅綠燈的聲。Hello，你兩個坐咗第2排。有冇姑姑公仔啊？君有冇揾唔到姑姑公仔？哎呀，行邊啊！我揾唔到姑姑公仔啊！姑姑公仔嚟做咩？邊度啊？散鋪咯。等陣，我要去個暫停先。I love Google.
What is 邊係啊？邊係呢啲好水喎。唔該就。你講啲咩啊？什麼？這是什麼？紅磡紅營道，即係紅磡碼頭。297準備開車，棒棒棒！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297線本班車廂由寶林開往紅磡紅營道，中途稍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Ladies and gentlemen, I have a Kowloon Motor Company. I have a welcome you on board. I have 297 to Hong Kong. Circle access to the name. Poo is yum. Poo is yum. Yes. 我要屙尿，好，我自己識個。好啊，我得。你要屙尿，陣間屙完尿嚟同細佬講布布。Poo is yum. Poo not yum. Poo yes yum. 富寧花園。後日返學啦。你攞紙巾啊？三門。Hello。呢度係蝦口北將軍澳醫院嘅站，一睇係呢度。亡命運輸團隊上次呢度有架，我知啊。蝦口北將軍澳醫院。咩298啊？既然攞298嘅，298喺出邊啊！我打燈。呀，大佬㗎。屙完啦！走走啊！ Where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going？啱啱過咗坑口北將軍澳醫院總站。我可以走了，因為我說 Motor life. What is motor life? Settings. What settings? 哇！點解架車線嘅？你架車線㗎？黐線。Fountains。細聲啲。我玩其他 game 啊，可唔可以玩 Arcade 啊？唔想玩呢個 game 啊，呢個 game 仲有遊車河啫嘛。遊車河有啲啦 ？No！ lift 咗啦。真係唔見咗一隻人。喂，冇人落車，點解呢？點解都會咁冇咗隻人嘅？轉彎，你轉彎啊！咩啊？是啊，會城路。派。Sentence。大聲啲。I got Robux. See? I have Robux. Why 0 Robux？ I need Robux. I don't have any Robux. 喂！
邊啊？你錯咗下層嘢？我冇啊。我話我細佬啊。I'm gonna get my avatar change. Avatar。嘟咩嘟？嘟你個頭啊！嘟你係咪又要俾錢？我見到坑口站。我嗱你睇個 avatar。喂，637蚊 I have 喎。 Robux. I have Robux. 嚇，你有 Robux？ Super many Robux. Super many Robux. 378冇用。邊個撳鐘？嘟！喂，點解呢度有個鐘仔嘅？紅色嘅點解？咁我開後門啊！你睇，I'm a labubu. 個男，你睇，個男，咩啊？知會你嘅。嘿，上翻車啦！你睇，個男，你坐咗邊啊？睇下先，你坐咗又係嗰度，你又係坐咗嗰度。3。Hello，喂。點解冇 Milio 嘅？撳咗 Milio。我要整廣告啊！有廣告一組。喂，行邊啊？再下一站好似係將軍澳隧道轉車站，咁我去。呢個站係咩啊？唔記得。HHY 嘅上次揸297，公明苑。上次 HHY 揸依款297係有報站，第一係仲係有個鐘仔喺度，喂，上唔到去啊！我要 cut 先。邊個嚟㗎？嚟細佬嚟嘅咯。呢兩個唔識嘅。Search for friends。衝過去！我超過70公里啊！啱啱寫住嗰度70公里啊，而家82啊。你啊得40幾啫。翻嚟睇。 What？ 你打鬧屎喺度。I give you some poo poo。I give you some poo poo。鄭國豪，你睇我講咩？bang。Yabu。撩你個鼻做乜？突突！哇！去到將軍澳隧道未啊？前面將軍澳隧道。入咗將軍澳隧道。Labubu。 What Labubu? No Labubu here. Boo boo. What is a boo boo? What is a boo boo? 你睇住呢個啦。喂，食嘢啦喂！喂，有人叫噗，有人叫噗，佢全部好友都係噗 friend。喂，0個 friend，56個 friend，哇！喂，邊度要拍皮啊？唔好食住啊！喂，佢有56個 friend 啊！要！我自己唔 Hey, what are you saying? Poo poo is the bus. Poo poo bus. 你得㗎？ What is 食皮唔係咁好嘅。我哋揾你你有 doggy 營啊。養嘅話，慢慢。 Doggy. What is doggy? You don't know what is 冇 everything. 啦，冇啊。全部電。到將軍澳隧道。你玩咁耐巴士啦，呢個冇。
玩其他嘅啊嘛。等陣，我要褪車，到咗將軍澳隧道，九龍灣常悅道啊，下一站。 Brookhaven。我要揸晒全程先可以喎，而家揸到半程啫喎，好似唔係啟德隧道先係半程，係啊，落車睇唔到鐘。快走啊！我已經安咗啦。Brookhaven。咁你玩 Brookhaven 先啦，Brookhaven 你啲屋企會俾人入咗嘅。點解？你唔記得你上次講咗你嗰啲好似攞嚿嘢咧，就會入到嚟噶嘛喺 Brookhaven，話100幾公里啊，冇限制，砰！喂。Wait, I have a good idea. Let's be the rich family. Come on, I have a great idea how to be a rich family. This is my support idea. This is your support. This is not my support. But why or not? Do you want to be 我而家未到啟德隧道，即係未半程啦，未夠。我估啟德隧道係半程，咁我衝入去。爸爸時間限制完。限制完啦，打啦，食嘢啦，呢度牙籤吉啊！啱啊，錄咗你啲音樂。好啦，我睇緊。我超速啊，113公里啊！下一站係常悅道。The next stop is 常悅 Road。下一站是常悅道。什麼？快點！我揸到113公里，你都話咁慢。我話幾公里都咁慢。快啲 join Brookhaven。等陣。用牙籤啊！我唔同你玩。喂，細佬講咩？問好。我揸到嚟常悅道，常悅道過咗常悅道，呢個林華街，我聽拉唔到手仔。嗰個用牙籤吉。睇到嘛？我咗九龍灣站未啊？冇九龍灣站。沙後門 ，Go！ 松華路過咗啦，晨早。他自己飲緊 BB 啦。佢轉過去邊啊？依度邊度嚟㗎？邊個攞牙籤食提子？阿提子。佢嗰度牙籤攞。細佬。快啲洗手先，洗手先，快啲。你成日死我有排。快啲啊！攞牙籤嚟吉。冇乜人上車咁閂門啦。係啦，攞牙籤吉。係啦，自己攞牙籤。咁我食隻嘢先，停低咗架車喺個站度。睇完八度啦。邊個係卡？我捉咗一個。嚇？嗯仲有個咩啊？睇人哋。咩啊？行咗啊！提子啊？邊個啊？哦，冇啊！篤個口水唔係咁樣㗎。喂，我㗎。你吉自己嗰啲。邊支嘢我㗎？啱啱有支嘢我嘅。你快啲攞支牙籤啦！
點啊？個對象。我記得細佬食過一個，跟住佢自己唔食翻。唔係㗎，係一定要食翻自己嗰啲先知。你唔係俾我食埋咗咯？佢嗰嚿仲哦，嗰嚿食咗唔好食㗎，就唔好食。你就爸爸食啊？俾爸爸食。又兜咗個圈。喂，其實行呢條係兜圈路嚟嘅喎。哦，我明啦，係要兜個圈嘅。到你間屋喺邊啊？行錯路啊！哇！有人鎖咗喺度喎，開唔到門喎。行錯路啊！大鑊！喂，幫人哋間屋鎖住咗喎。點解塞住咗你嘅？依家啟德隧道啊！你點知呢度啟德隧道？阿姨啊，波波提嘅搣皮嘅。好行啦。啟德隧道，依家係啟德隧道。你想坐都冇得坐啦，爸爸。你哋走咗啦。喂，做咩夾住隻波啊？我嘅。哦，你喺邊度啊？我揾你唔到嘅。佢係一個 location，佢冇屋啊，佢未有屋。 What are you looking at me？第幾間屋啊你？冇屋啊佢。咁你邊度㗎？ Are you looking at me？我一開始啦。我玩啊！ Oh lift yes sir yes sir baby。哇！玩咩啊？玩啊！爸爸。玩九巴公司啊！同我玩呢個 Avatar World 啊！呢度又有蝦仁啊！我知啊，我見到啊。好啊！玩多陣都。貴州街。係啊，走㗎啦，9點鐘翻去啦，你慢慢都到咗。走㗎。開後門。幾多啦？喂，什麼？咩字啊？喂，你叫我幹嘛？如果俾人哋，如果俾個蝦誒仁，叉電。我閂咗後門，叉電。喂，叉電啊！叉電啊！叉電。幾多%啊你？由得佢啦，等細佬玩。 15啊。15 OK 啦。哇！唔係驚驚嘅。蝦仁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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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蝦仁啊！蝦仁你唔好撞我啊！你做咩？落山道。我俾吸糖嗰度啊！因為我揸緊297啊嘛，所以咪落山道咯。你唔知297經土花環嘅咩？邊度？唔食啊？我問緊我細佬啊。都食啊？你下一站係鴻福街 ，Next station is 鴻福 Street， 下站是鴻福街。邊個咁鐘？啲黑人喺度走。喂！啲黑人走咗入我哋架巴士啊！你個頭啊！我就快揸完依程車啦。297 85嚟嘅，唔係297。297，我唔停站。嗶！我嗶啲客人，嗶！哎呀，撞到。喂，喂，你講啊？唔好見到啲你喺呢個啊，喺度。係啦，你識話又唔識話自己喎咩？係啦。係㗎。
你食個皮呢啲紙呢度。 嗶，傻㗎，黑人傻嘅嗶。喂，你想上到我哋架車啊？你頭先話齋蝦，你要食皮嘅，嘅一食到少啲皮就唔煎嘴，試過甜頭之後就翻唔到轉頭。唔好過嚟啊你！唔好過嚟啊你！喂！快啲啦你！唔得要停車啊！有人撳鐘啊！公民街咁奇怪。搞老闆食嘅唔批啦。你食隻骨能嘅啫。哦，唔我上食啦。車啊你！蝦人！我未閂好後門就開車。轉嗰邊 ，OK。棒！點解紅色嘅喂？個蝦人行唔到嘅，肯定係。誒，好似黃埔花園嚟嘅。我問過可唔可以踩爸爸咁樣？喂，依度黃埔花園附近嚟嘅喎。紅磡紅營道應該行依條。297線車。骨能你仲食啫？唔食啊！唔得啦，唔我食唔批啊！ 104線車啊！ 104線車，棒！104 ATE 嚟㗎，依架都係 ATE 喎，唔係依架 ATE 喎，係咪？冇寫。棒！灰色嘅行人路，到咗紅磡紅營道，Oh yeah，到了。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客297線。唔落翻去啦喎。 We have not arrived to。翻去啊！我唔落啊，巴士司機，我唔想落啊。可唔可以快啲走啊？可唔可以坐到你開第二班車啊？我第二班車有排係30分鐘我啊。可以等喎，我坐喺度30分鐘等你啊！我唔俾錢㗎喎，我唔俾第二次錢得唔得㗎？唔可以啊。點解啊？我明明都係咁樣坐啫喎，我坐翻屋企做喎。喂，得唔得㗎？人呢？啊？人呢？你做乜唔理我啊？巴士司機。巴士司機，你唔可以坐喺度30分鐘，因為有次呢，將軍澳站呢，有架792M 呢，去到咗將軍澳總站呢，跟住呢，佢就開走咗，跟住呢，佢就開到將軍澳站啦，跟住喺將軍澳站佢嗰度又可能翻咗廠啊，要維修啊，咁所以其實唔可以坐到尾咯。同埋要俾多次錢㗎嘛，因為你當係要搭巴士翻轉頭坐。一程車嘅價錢只可以坐一程車咯。啊，未到總站喎，其實原來依個係落客站，啱啱嗰個先係總站。去上翻車。啊！邊個？原來依度先係總站。邊個放屁？嚟，聽到臭唔臭㗎？聽，你聞下，快啲聞下，聞下有冇味？冇啊！冇味啊！下次執溫能個鼻哥窿嘅，呢個屎忽佢做啊！咁就聞到臭唔臭啦？攞3個過嚟。唔使你過都。 OK，咁喺架巴士前先。攞兩頭。咁而家錄完。